好，今日咧禮拜二啊，5號啊，要磅重啦。早晨啊，女女媽媽，阿強仔叔叔，喂，未攞磅。好，夠鐘起身，磅重。睇下邊個先？哇，3個都瞓到，好甜喎。諗啊，波仔先啦。波仔早晨。波仔好似輕咗喎，睇下先。收返條咪。波仔220啦。好，跟住呢個靚女啊，呢個係啊，好靚女啊，未諗到叫咩名啊。270，哇個碟唔夠大添。272。272啊，跟住咧呢個係阿涼粉啦，阿涼粉，你今日點啊？今日個眼睛開晒未啊？嚇？咦，好似有啲唔同顏色嘞喎個眼睛。嚇？未啊？未啊？其實你係咪真係女仔嚟嘅咧？我睇清楚先。個女仔嚟嘅。好。涼粉240。OK，240。哎，佢就瞓啦你，哎呀〜